麻煩大家咧去 subscribe 同 like 我 channel 啦，咁啊 share 啲片俾得你啲 friend，咁啊如果覺得我啲片係有用嘅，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因為始終我嘅做法就係同出邊其他網上嘅內容提供者咧，我認為有啲唔同啊，因為我真係用一個行內人嘅方式去睇啲玩具，係冇咁精彩㗎啦，係冇咁多爆花㗎啦，咁但係可能更加有多行內嘅資料係適合一啲即係對自己興趣。有熱衷有熱情，亦都想將自己對呢個行業或者呢個興趣提升你嘅一啲嘅認知度。好啦，又係我 Brian Lo 同大家分享翻深水平質嘅星球大戰 Star Wars 嘅 Black Series 6寸啦。咁呢一次咧就之前講咗呢個 Wave 咧都好多口水講咗啦，咁呢一次終於同大家講呢個 Wave 裏邊其中1/3嘅就係 Andor 嗰兩個角色。咁其實嚟講咧，你睇下從邊個角度睇咧，就好唔同嘅睇法嘅。上次我自己 mention 過咧，我就覺得我右手邊呢隻咁嘅 Andor 嘅 Pilot 咧就非常之好啦。咁調翻轉呢一個左邊呢個咧Director Krennic 咧，其實就好似一個其實基本上係重啤嘅咁但係油色就轉咗。咁有咩分別咧？咁冇辦法，可能喺個片度都影一次。兩個頭你睇到完全一樣啊，基本上你睇個蒲就知㗎啦。嗰啲蒲嗰啲接紋形態其實基本上完全一樣嘅。咁所以咧，去睇埋啲細節位嗱，睇個頭啦。嗱，你睇到明顯咧，兩個頭係一樣嘅，係一樣啦咁但係咧喺上色方面咧，真係兩個 level 啦。呢個點樣分咧？嗱，第一呢個冇嘴唇色啦，呢個上個嘴唇色啦。啱啱好啦，眼睛睇到啦，睇過啦，係爭好遠嘅。咁加埋條眼眉啦，呢個眼眉咧見到好長嘅，去到個差唔多嗰個雲精位咁滯嘅。呢度呢個似翻個樣啊，似翻個人咁所以咧塗裝呢個係完全改進咗好多㗎。咁而呢個咧就冇咁，但係就係純粹係呢個分別嘅啫。把槍我都對過下，都係差唔多嘅。咁所以真係冇乜特別㗎。一個角色唔係唔中意，壞蛋嚟講又唔夠壞外形嚟講又唔夠兇咁，但係分別就係用白衫咯，係比較少有，就係近期喺 Rogue One 嗰度開始用白衫，以往嘅傳統456集少用啲白衫。咁但係 anyway，但係呢個 structure 係好好嘅，雕得好似個演員。上色真可以改善咗，我亦都唔專登去拆因為我真係揾得翻一啲相關嘅 figure 出嚟同大家比較下。喺我哋見到呢一個咧之前出嘅 Andor 啦，咁咧就扮帝國軍啦，即係第一個 season 嗰陣個樣嚟，啱會開同大家睇睇。呢個就係今次講呢隻啦。咁你可能已經立到咧，其實呢啲上色係有啲分別㗎啦。咁呢個咧就頭盔咁一陣間先再詳細講，好靚啲頭盔。OK，另外呢邊咧就係其實有冇出過咁多代 TIE Fighter Pilot 我都唔肯定啊。我暫時我揾到兩個自己，咁就應該都差唔多啦。其實有啲其實計出產年份咧，其實都有啲好年代久遠㗎啦，有啲超過10年嘅。最左邊呢隻好應該係呢隻好，咁睇睇先對一對頭先啦。除咗呢個個帽啦，咁呢個可以戴住帝國軍嘅帽咧。sorry 呢一個頭先我睇原來咧係除唔到帽嘅。我睇下個樣啦。咁你估斷估到個樣都可以跟翻舊 file 做啦。咁呢一個其實都唔錯嘅，起碼即係你覺得係似翻嗰個演員個樣啊。上色方面，我覺得中規中矩。以孩之寶呢個系列嚟講，其實都算係好㗎啦。即係上幾集都分析過，大家睇翻咧點解近年會出得比較好啲因為主要都係技術方面啦。咁呢個都做得幾好嘅，除咗有少油光之外咧，基本上呢個係上色同埋雕刻係唔錯嘅。咁呢個頭雕會唔會完全用新版舊版咧？咁我睇到咧，其實呢一個重新雕嘅，呢一個咧你感覺真係呢個陰影重啲嘅。咁上鏡會覺得衰啲嘅，可能你覺得右邊呢隻帝國兵可能仲似啲。咁但係呢一個咧，其實肉眼睇咧，我就覺得 OK 啲嘅。咁當然佢啲眉毛陰影嗰啲騷影嗰啲係做得深咗，咁所以咧你會覺得有啲似，即係佢應該唔係印度籍咁有啲似印度人嘅
咁但係真實嚟講係靚仔好多㗎。唔知點解呢度可能 iPhone 影出嚟比較濃啲，但係你睇到咧嗰個頭雕喺度好清楚睇到啦，其實兩個重新雕過嘅面有啲唔同嘅，咁似唔似其實見仁見智啦咁我兩個都覺得收貨嘅咁上色方面就好認真啦好，咁睇翻呢個啦，點解話好咧？先講咗點解話好先啦。嗱，佢除咗個頭雕嗰度上色嗰啲係做翻足之外咧，咁你睇翻頸上面呢啲 detail 細節咧咁佢呢件紅色衫咁其實就即係搭住個頸。咁但係咧，你見到其實除咗兩個關節之外咧，佢做翻晒雕刻嘅，咁所以其實出嚟嘅效果係幾人性化㗎。咁就呢一次 TIE Fighter Pilot 嘅衫咧，咁當然似翻帝國軍嗰種啦。咁但係就有啲變種，因為嗰隻機我見到我冇睇錯都係有啲唔同嗰隻機。咁你見到咧嗰啲衫典型嗰啲帝國軍嗰啲即係嗰啲傳統啦，但係就全部係已經係異化咗㗎啦，即係已經重新設計過。咁可以睇到咧。佢重新係全部雕過。上次有講到咧，我倒不如出 PVC 雕像嗰個方式去做，即係話每一隻都有佢嘅特色，唔需要咧做到好 plain 啊。即係譬如左右要對稱啊，啲衫要冇乾淨啊，全部都擺咩 pose 都得。咁但係其實調翻轉擺咩 pose 都唔得，因為太正直，即係可能就咁企喺度就得咁而家呢個咧，其實發覺睇留意翻呢個 part， 其實睇佢呢個 part 咧，佢其實咧開得分得件嘅，見到分得件嘅呢度。即係其實真係好少咁樣做，呢度位咁喺背脊位仲要分件，即係睇到咧，其實可能主角真係花多啲錢落去做開發啊。咁呢個零舍舍咧係除咗雕刻之外咧，佢生產都會做多咗嘢，唔知咪budget許可啦，啱好啦。咁你同埋見到啲衫嗰啲摺紋咧，佢係唔需要對稱，通常你會見到如果摺咧就兩邊都 V 咁樣。咁其實你會覺得OK 嘅，但係其實你睇耐咗或者要求嚴格咗或者人大個咗咧，你覺得唔係咁。點解咁多先玩雕像咧？就係我左右啲摺紋唔對稱啊嘛，我啲皮膚紋唔係千篇一律啊嘛，咁呢啲就係即係雕像係做到嘅。其實 PVC figure 好多10寸、20寸嗰啲其實都做到呢樣嘢。咁點解孩之寶6寸做唔到咧？我話俾你知，技術上肯定做到嘅，問題係佢哋太即係小心啊，或者叫太僵化系統。咁就用舊揮佬啦，加上就要穩陣啦，咁就唔會做啲。其實曾經孩之寶係做過一啲比較即係變化大啲嘅 pose。你記得嘅話1、2、3集嗰陣咧，其實好多 Jedi 嗰啲動作咧。喺6寸 figure 裏邊，其實佢係誇張啲嘅，即係話佢擺出嚟個 pose 其實可能已經係揮緊劍嘅。咁好多人覺得佢企直嗰陣唔好睇或者唔啱，咁於是反而調翻轉唔知邊聲音大啲，可能最終去出翻啲好直不甩企度嘅樣。但係其實咧，你擺喺佢會 Mace Windu 嗰啲例牌動作啊，或者佢雙手揸劍啊，又或者唔同 Jedi 嗰啲袍啊，唔同特色嗰啲，其實做翻啲人性化嘅嘢，大膽少少，即係唔好話去到好誇張，一定要擺個咁嘅動作先至靚嘅。咁嘅話咧，其實成件事會好好多嘅。咁我覺得咧，呢一隻其實就行翻呢一邊啦，即係其實佢成個無論頭像啦，佢雕過啦，上色又重新處理啦。咁呢個本身嘅 costume design 即係其實入邊已經係比較，我覺得係有放心嘅。你睇翻 Andor Season 2咧，其實承接翻 Season 1，其實佢投資仲大咗嘅。喺其中有一幕咧，即係革命軍領袖嘅前身啦，嗰個女主角咧，其實喺度跳舞嗰陣咧，其實嗰度好多人嘅，好多演員嘅，嗰隻舞編過啦，音樂編過啦。其實如果呢個文化係我哋認識嘅話咧，或者我想認識嘅話，其實係非常正一個過場嚟嘅。但係調翻轉就係一個星戰文化，其實大家都唔知個文化係點，即係全新，亦都大家對個星戰文化嚟講，對成個劇情嘅推演啦，或者發展其實可能冇乜關係嘅。譬如嗰啲人結婚，咁對之後革命軍嗰個發展有咩關係咧？我覺得完全無啦㗎。佢加個幕落去咧，顯露到佢投資咗好多錢啦，即係人員排舞、編曲、音樂各樣各樣。咁但係問題對套劇嚟講個推演咧係冇乜幫助㗎。咁所以睇到佢成個 Andor 系列 even 連玩具都投資大咗嘅，即係見到你留意翻呢啲細節，其實做得好好嘅。嗱，呢我就係講係6寸都係做 PVC 雕像。咁你照分件，咁當然太誇張嘅動作或者摺紋嘅 pose 嘅基礎去拆件咧，係會有困難嘅。即係譬如你做到隻腳已經擘到好大，跟住扭晒，然後先喺度開個咁嘅膝頭關節，其實係有困難嘅。咁但係喺一啲正常動作，譬如機師可能成日會坐啦，或者佢可能有啲某啲動作係零舍顯著嘅，戴頭盔啊，或者個頭可能昂高啲、耷低啲。呢啲位如果你能夠做到啲嘢咧，其實到我哋玩一陣咧，可以做翻一個即係經典嘅 pose，容易好多。咁咧其實就好好嘅，我希望佢哋可以繼續呢個方向做啦。換轉話，如果我開發 project 咧，第日有機會嘅話咧，我都要用呢個方向做噶啦。我相信而家嚟緊所有嘅市場上嘅變化都係咁。我要求高咗，我亦都唔需要咁
叫 universal 嘅或者叫 generic 嘅 pose， 我需要specific 啲 unique 啲嘅。你唔好太誇張到我擺完咗個揸劍動，即係我唔可以企直翻直咁就得㗎啦。咁成個你覺得喂好認真去做喎，好正啊，同埋你覺得主角真係唔同啲。你睇呢個 deco 呢個疑因好少，即係我覺得少見嘅，即係好清晰分到顏色。即係當然而家都話好多時用UV 片有啲人咁講啦我都會相信係嘅，因為疑印咧可能又有即係唔等稱嘅話，因為佢呢度始終唔係最平。咁你印落去嗰陣大細力咧，可能就會有深淺色。其實深淺色最後尾變成就係粗幼線。咁我見呢個近期已經少見咗呢啲問題啊。咁我懷疑真係可能轉咗，但係我唔能夠去生產線度睇，即係所以我都係靠估嘅啫大家唔好怪我。但係起碼我都係憑咗一個我自己嘅生產經驗咧去同大家估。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可能已經唔係用移印㗎啦，懷疑或者仲移印都係啲好啲精密啲嘅儀器去處理。咁所以你見到成個咧，無論係上色印刷呢啲細節位啦，哇！呢啲係做得好好，同埋人性化嘅雕刻又睇背脊，因為佢着係衫多，其實好靚㗎，係嘛？咁你唔會覺得佢 hea 咯，同埋咧佢都擺到啲好好嘅 pose。咁當然如果你話頭先我話針對翻個角色嚟處理嘅話咧，仲好。即係譬如有啲人係嘅膝頭哥喐得少啲嘅，或者個手臂手踭扭得多啲嘅，可能專登為去做嘅。你橫掂嗰啲帽關節都冇得共用嘅，六寸係唔會咁做嘅，即係12寸就會共用一啲ball joint 呢啲個 packs 啲共用嘅。但係其實6寸根本唔會嘅。咁點解你唔做好少少咧？譬如 Jedi 嗰啲劍可以做到啲手係真係揸劍嗰種，譬如向前咁樣呢種做多啲呢啲咁星球兵，即係我成日叫星球兵，而且以前都話8叫星球兵，啲白兵就唔使用呢個動作嘅，可能揸槍手或者個左手要做所都要托手嘅動作。咁其實呢個橫掂你都係咁做㗎啦，即係分開獨立做，點解你唔去咁試咧？其實又唔會加多成本嘅，肯定我相信可能係開發人員即係花多啲時間就真嘅。咁呢度係好少嘅事嚟，即係我自己覺得咁你真係生產全部唔影響嘅，開模唔影響嘅。咁變咗咧，組裝都唔影響嘅，咁變咗其實成個就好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典型一個希望佢哋走嘅方向啦。即係如果佢下之後個個都出，因為佢冇服裝咁你揀啲即係複雜少少、型仔少少，加翻啲 details 或者即係係嘛，加翻呢啲。你喺背脊睇其實即係我覺得哇，係好真人。雖然見到關節啦，但係都好真人。咁你6寸做到呢個效果咧，已經好好。譬如最近咧有一個牌子 Inart 啦，出啲1:6嘅1:12嘅 Batman， 其實佢大部分都係啤件嚟嘅。都係咁開嘅，但係換到翻嚟嘅市場嘅反應係非常之好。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其實佢個關節嘅開分件即係點樣切割其實同其他主流牌子係冇乜太大分別㗎，真係冇㗎。其實你只要花少心思，即係 Batman 用翻 Batman 需要做嘅動作，或者邊啲位度開關節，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一個比較理想嘅。咁當然佢嘅 detail 所規教 detail 做得好好亦都上咗啲色。咁即係佢令到佢成件事係好立體化嘅，即係真係立體化話。咁嘅話咧，其實已經好夠啦，你又唔使多上色，其實根本個成本唔係好巨大嘅所以我覺得其實 Inline 示範咗一個，我都係用一個平價方式生產，但係我可以賣到一個比你 double 嘅價，亦都對得住個價。咁即係其實我覺得已經即係呢純粹一個單一範例咧，就已經係話俾譬如孩之寶Magflex SHFG 其實可以咁做嘅喎咁但係當然做唔做到，我都話之前講過，好多係關於成本嘅問題成本考慮公司嘅規模考慮各樣嘅考慮咧係唔同嘅。呢個頭盔靚仔，呢個頭盔咧我對過下㗎，咁其實基本上係一個重新設計嘅頭盔。當然大部分朋友覺得呢個係 TIE Fighter 嘅頭盔咯咁但係咧我俾舊你睇嚟知，其實佢個頭盔咧係頭頂係細咗嘅。最原始嘅版本俾大家睇下啦。就係呢個嚟嘅，呢個最原始版本啦。咁你見到咧有條管啦，條管就掕住前面嗰個我叫一個儀器啦，就係咁嘅，好多掣嘅。其實你如果諗到嗰陣啲設計好低嘅，係70年代設計嘅。而家如果你用而家科技嚟諗到時嘅未來，其實點會用咁嘅 button 啦？咁呢度都係有個徽章嘅 TIE Fighter 就係咁靚仔噶啦。好啦，呢個我識即係我覺得我咁欣賞啦。見到呢啲都有做細節嘅其實對一對兩隻呢個兩隻都係舊，一個後期少少左手邊嗰個。咁咧除咗右邊個膠比較反光之外咧，其實佢都係兩個細節係完全唔同嘅。不過留意到個腳咧同埋個頭咧，係咪隻腳好幼啦，好溜啦，個頭好大。
咁呢啲就係早期嗰啲比例上嗰個控制，因為可能呢段時間做嗰啲咧仍然唔係用電腦做 3D 嘅，可能都係用人手做。不過咧嗰陣用咗好多大陸嘅師傅咧，其實大大咁提升咗嗰啲比例，因為其實我之前都留意我節目都有講過，6寸都仲好啲嘅，去到1:18啊，再細啲咧，其實咧個師傅嗰個功力咧好大影響，同埋開模嗰個預算嘅縮水啊、變形嗰啲咧係好辛苦嘅，所以見到早期以前嘅玩具，無論咩美系、日系都咧出嚟嘅差異化好大，即係落差好大，即係話渣咗好多係，呢個事實上係嘅。到後期咧，因為大陸師傅真係勁即係佢哋嘅工藝好好啦，加上啲工程人員咧越嚟越做得好啊，咁變咗咧就令到啲產品靚咗啦。呢個咧，我覺得呢個應該冇嘅，我估就係嗰陣未用電腦嘅，我估啫嚇。好啦，你睇翻而家呢個手腳比例分別幾大係咪啊？大家留意下個膊頭。好啦，因為由於個 TIE Fighter 除唔到頭盔，咁樣我戴翻頭盔同大家比較下。成件事嗱，連呢條帶啊，呢條啲 Pilot 嗰啲褲啲帶咧，佢都做拆件嘅，仲要係軟 PVC 膠，即係其實佢抌足本嘅。即係當然，我覺得 Andor 咧就款都唔好賣嘅 ，even 我中意呢款都係唔好賣嘅。不過你見喺街都冇乜嘅。但係最早期嗰兩款 Andor 咧，即係尤其是Rogue One 嘅 Andor 咧，可能做得唔好啊，甚至個角色未好出咧。其實嗰啲款即係我哋叫超四款啦嚇。咁而家呢個主角即係 standing out 咗咧，咁即係劇情嘅推薦都係咁啦。咁我覺得就應該係好啊，應該好賣嘅呢隻，我覺得好賣嘅，起碼多人會欣賞。好啦，戴頭盔先嗱，個頭盔比例係 OK 嘅喎，個頭盔做得好窄，啱嘅，戴落去依然冇問題啦。現場戴都唔使驚話整花，因為孩之寶嘅好處就係嗰啲 PVC 膠基本上係冇噴油或者只有降油，咁所以咧就唔會咁整甩啲油，其實就好難嘅傳統嘅 TIE Fighter 個頭盔係似我哋而家啲 Jet Pilot 嗰啲頭盔咧係大啲個頂，咁呢一個咧就當然係新潮設計啦，我覺得係冇必要嘅，唔點解要跟而家嘅戰鬥機嘅機師嘅頭盔去做咧全個 design 好唔同咁，更加似白兵嘅，同埋嗰條管咧就係掕住後邊嘅啫，分別就喺度啦，掕後邊唔係掕前邊。咁當然時間以星戰時間嚟講就好大差異啦，係嘛？你睇到比例好好嘅，即係 Andor 呢隻係好自然嘅，咁同呢個咧都係嘅，相對係好自然嘅非常中意嘅。咁當然高度其實都 match 翻，match 得幾好其實我幾中意佢而家嗰啲盔甲分離嘅方式去處理嘅，即係呢個唔係一件成型嘅心口嗰度，係盔甲係分離咗嘅。咁又重新設計啦，所以呢隻我自己就覺得係呢個 Wave 嚟講係最靚，甚至係近期最值得。除咗之前講嗰隻Imperial Commando 之外咧，呢隻都係又係全新啦，設計全新啦，帽全新啦，上色全新啦。咁亦都係好俾心機去做嘅，即係內部人員啦。咁呢個要值得俾個大嘅 like 佢哋咁加油努力，希望你越做越好啦。咁希望亦都佢哋管理層能夠做一啲嘢，就係將嗰個 Black Series 之後推演完之後再升級，再出都未遲，就唔好彈出彈入咁就好難搞。咁呢一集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係 Brian Lo，You're watching Brian Lo Channel，拜拜。